一个出咗咗啊中西区区议会之后咧，好多证据出嚟，有朋友做咗啲图片，咁我同大家读一读啊。咁啊呢张就话咧，啊暴徒要向社会道歉，而唔系警察啊，佢讲得完全啱吓。另外一个就有今日咧有个乜乜议员啦，叫一个证明咧八二一冇死人，咁啊佢答案又好精彩嘅话咧。我都唔知點樣可以咧證明冇發生過嘅嘢，例如咧，我點證明俾你睇？我今朝冇飲可樂咧咁樣。佢呢個可樂比喻非常精啊！咁另外咧，佢亦都話咧，點樣定義分別示威者同埋暴徒？佢話咧，唔使用暴力嗰啲稱為示威者，但係嗰啲打爛街上物品嘅人，如果唔稱為示威者咧，唔知道可以用咩稱呼？呢個講得非常之啱。另外一個就話又講到話要佢落台，佢話理直氣壯啊！我理直氣壯，只有懼怕正義嘅人咧先想我辭職。另外呢句咧，主席臨話有臨時動議要求一個被辭職，一個臨時起一個話係臨時動議唔關佢事，於是起身走人。最好笑咧就係、是。民政处啲人跟住走，记者又走，冇人再睇马骝戏，讲得非常之啱。最后咧就一个喺记者招待会嘅时候，记者就会讲咗，佢话大部分嘅议员都系情绪式发泄，即系话佢哋咧癫完之后就会收声噶啦，唔使太认真。咁啊，最后咧就为大家送上一对对联吓。你有政棍螳螂计，我有警察杀虫剂，呢对好正。好，多谢大家。